叫咗 opium 咩 ？opium 啊，啊？呢啲係鴉片槍， opium 啊？快啲燒佢！波波咁樣。其實鴉片係唔係叫 opium， 叫做波片。波片個波咁樣。咁衰嘅嘢你唔好講笑啦，嗰個衰嘢嚟噶嘛，唔係搞笑嘢。你唔好俾佢奇怪名啦，搞笑嘢先俾奇怪名。燒啦燒啦！燒啦！燒煙啊！咁多煙嘅，燒緊啊！燒咁多煙，其實如果你燒咗之後都好多火，好多毒藥出嚟噶嘛。所以啲人就行遠啲咯。哦。加水啊！佢唔係加煙燒啊，佢加石灰啊。哦。啲石灰咧加啲 chemical 嗰啲嘢。哦。另應該係加嗰啲啊，唔可以燒啊。我睇下係你講。因為燒咗全部係有晒毒啦。係啊。呢度咧，嗰啲官咧，喺虎門海灘銷毀英美鴉片，過18千萬、10萬、200萬公斤。咁多？係啊，跟啊。我唔識讀嘅呢啲字。嗰個道光皇帝講：哇，好好事啊！多謝你燒晒啊！係啊，真係慘啊！跟住燒咗之後，佢即刻俾人炒咗，啊！俾人炒。慈禧炒佢啊！係道光係慈禧個 BB 嘛？係啊。因為啲皇帝都係俾慈禧control住嘅。把刀的話，呢個原子，燒鴉片嘅原子，原來嘅地方就係呢度燒。那裡有硝煙噴地。對，車啲木。係啊。這個是木。點解咁多人望嘅？我打爛佢。點解佢哋咁樣？唔知喎。打爛。佢都冇講點燒。沒收晒2000箱，喺虎門燒咗佢，毀燒破壞啦。跟住咧，好快俾人炒咗。價值1840年價值。咁快就俾人炒？頭先個皇帝就講你做得好好啊，即係第二下就講。俾人炒咯。最開始個皇帝就講你做得好好啊，跟住第二個下就講你幫我炒你啊，嚇到人嘅。上去。真係好，免費西瓜，唔需要買生果啦。我影過啦，發爆。影咗啦。拍緊片啦。嚟。好未啊？拍完啦，夠啦。係咪最出名燒鵝㗎？係。咩面啊？這個加給那個喎。什麼？加給那個喎，對不起。你嗌咗加什麼？哇，不要加。呢個嚟嘅。嗌咗咩啊？係咪嗌咗面乾炒牛河啊？係啊。你中唔中意飲茶？豬膶係咩？我倒啲茶俾你。好。你中唔中意飲呢隻茶先？中意。豬膶係咩啊？豬嘅內臟。哦。殺佢啦！起碼冇殺啦，佢冇咗
係啊，去退休咯，係啊，早退休。中毒冰永泉，你林則徐。點解我冇清朝舞嘅？冇嘢。哇！發到新疆啊！哦。係啊。咁慘。係啊，道光發配去伊犁，新疆伊犁。做咩啊？知做乜啊？總之係慘咯，都有時慘咯。起碼佢有串燒食啦。佢哋為中國做咁多嘢嘅先。佢都係偉人嚟㗎啦。有嘅。邊度出去？咁多人嘅？睇戲。望唔到。走唔近睇？睇唔到啊！走啦。呢個博物館你有錢㗎？渣渣地嘅，呢個博物館渣渣地。幾多錢啊？唔使錢。免費。好，坐低。啊？坐低。我都係同你一齊。往那邊走吧。咁多清泉啊？啊？咁多清軍嘅？係啊。係咪嗰啲船捉住沙田度？拜拜。我从那边走，我从那边來的。一個漫畫吧，這邊我們來看。點解佢掂住個胡鬚嘅？唔知啊。啊！呢啲燒啊，燒鴉片。哦。有人攞住嗰筆。咩啊？我睇緊啦咩？我有個問題，點解呢啲字變咗咁樣咧？點解爛晒嘅？歷史嚟㗎嘛。佢保護唔到太多啊？點啊？我睇緊呢啲字啊！呢啲都係幫林則徐燒鴉片嘅人。點解一班清朝人打鬼佬打西方人？佢買鴉片嘛？嗰個係咩？嗰啲辦公室咯，林則徐個辦公室，佢坐個位咯。呢個唔似辦公室。坐中間呢度咯。佢坐中間呢度咯。中間呢度坐啦。咩啊？有咁㗎。係嘛？佢寫住係咪個英國人幫咗林則徐啲
交往信書信嘅，哦佢同美國人交往，書信來往。撳唔到，撳唔到，咁毒藥都食唔到。太多人食啦。哦，呢個係咪李鴻章啊？係啊，林則徐。佢叫林則徐唔係李鴻章咩？李鴻章係咪啊？林則徐、李鴻章係打太平天國噶嘛？我以為同一個人嚟嘅。我有個問題啊，過嚟睇下呢個字係咩咧？唔識㗎呢啲字。呢啲好似呢啲都唔係現代字嘅，點解嗰啲？蒋介石，朱张炎，夏天你雷个人。哦。哦，有個人姓許啊。係啊，禁煙嗰啲。哦。嗰啲奏紙嚟嘅，俾皇帝啲奏紙，禁煙嘅奏紙。一睇啦，嗰啲官寫俾皇帝。林則徐。係咩？人均指字吧，人均指真係食鴉片人。係咪反鴉片啊？唔係，即係食鴉片人。我以為反鴉片喎，因為 N 啊。呢個人啱啊！佢講唔啱鴉片啊。係，我都知唔啱嘅。英國議會應該好多呢啲咁樣嗰啲科咧。唔係 Parliament 唔係邊有 Parliament？好多科都有呢啲咁樣嘢。我遲啲真係帶你去英國睇下。嗰個人唔係講緊嘢啊。係啊。值得去㗎英國。哦，呢個講咩啊？咩啊？可唔可以讀呢個聽啊？邊面啊？英基是英國商人中僅有公開批評鴉片貿易的人，他與英國鴉片販子因而是在鴉片問題上進行論戰，即係嗰啲 debate 咯。哦。即係佢話鬧啲鴉片人。啱啊。自雍正7年內，大英皇朝一直厲行禁煙，但是為鴉片問題越來越嚴重。雍正皇帝啊？雍正開始禁。哦，睇下，清朝太遲啦，而家咁樣太遲。民眾反對吸食鴉片，掉啲煙槍啦，切啲煙槍啦，即係一家都食嘅呀。即係母親妻子。你古代點樣勸人唔好食煙？點樣勸啊？長輩鬧嗰啲親人子孫唔好食煙。二皇帝都食。皇帝都食。道光皇帝。嘉慶。下樓梯啊！
毒的毒品被我們在印度的同胞走私到中國，這是對無論是人類還是上帝一切法律的直接挑撥。係咪啲英國人講唔啱啊？佢哋講得啱咯。我以為英國係基督教喎，基督教都講唔可以食嗰啲毒嘢啦，點解佢會俾人咧？賺錢嘛。賺錢咁樣嘅。他們的鴉片就是用來那個食鴉片人啊，用啲煙槍。點解嗰啲人好似成個傻咗嘛？放啲膏咧，加上啲膏，跟住擺上邊燃燒佢，跟住吸咯。係咪吸毒氣啊？啲人係啊係啊，即係食煙咁樣啫嘛。食煙你都係吸啲嗰啲味有煙嗰啲。呢個博物館佢對人真係除咗。係啊，鴉片煙之為害，食之在冰質，筋力疲軟，五臟廢咗。個意思係咪衰嘅？係啊，五臟啊，即係身體內臟廢了。哦。點解呢個唔似清朝官嘅？清朝啊嘛。個清朝官都食啊？係啊。我以為咩階層都食，皇帝都食喎。皇帝都食。梗係啦。睇完都笑。太多人啦！鴉片儲存鴉片嚟個。點解有啲波波嘅好似？鴉片嚟嘅。鴉片唔係波波喎。唔係啊，佢做一個好似餅咁樣。哦。你望下呢上面。啊！你個我唔想你。呢個煙館嚟嘅，即係啲人食鴉片嗰啲地方。就係個煙館呢度。就係啲人食鴉片嘅地方。呢啲船，呢度係邊度啊？係咪廣東啊？我唔知道。唔係嗰度香港啊。右嗰邊嗰度香港啊嘛。係。唔知咧。如果呢一個係香港，呢一個就澳門喺邊度啊？哦，虎門，你睇上面虎門。哦，虎門喺嗰度。係啊。澳門咧？黃埔江，黃埔。澳門呢度咯。澳門係咪香港上面㗎？係咯，隔離。哦。呢一個咩？呢個咩島嚟㗎？唔識㗎，唔識啊！澳門呢度。哦，澳門咁遠嘅咩？個地又放大㗎嘛。哦。每年嘅利潤盧比啊！哦，用印度錢計點解？嗰個係咩嚟㗎？嚇？嗰個咩嚟㗎？煙筒啊？食鴉片嗰啲煙槍咯。佢吸煙咁樣。咁衰嘅。點解會？Ruby 係盧比咧係印度錢嚟嘅。點解會唔係英鎊咧？即係東印度公司印度。應該會有講怡和㗎啦，怡和係賣鴉片㗎嘛，係有上面嘅怡和咯。怡和有。點解有兩個英國人嘅？嚇？點解有兩個英國人咧？鴉片咩？鴉片咩？賣煙㗎啦。多兩個人好衰咯。嚇？多兩個人好衰咯。係啊。鴉片商人咯。行嗰邊咯。我睇埋先，睇埋先。呢個怡和老細啊，怡和上，你睇第二個名咧 ，Jordan 咧係怡和公司。哦，怡和公司個三打佬。水有關閂晒，淨係喺廣州先可以開。點解啊？唔知啊，唔知嗰時啲皇帝點諗啊？
點解有啲狗屎？假肢係嘛？係咪狗嚟啊？我啲大狗入嚟啊嘛。點解聽到狗聲嘅？假肢啊！哦，呢個廈門。虎門啊！虎門啊！虎啊跟你手上写的一样。我要睇下嗰邊啊！哦，睇荷蘭東印度路線嚇，係咪食飯啊？真係印度啊！荷蘭。哦，大船。哦，瑞典嘅。點解有個英國人嘅？出使團派嚟中國嘛？哦，呢啲係咪佢啲寫字啊？係啊，793年。嗱，呢個英國。我係講點解？我哋嚟呢度。呢度睇，佢呢度咧開始打啦，打虎門。打片啊！係啊，打虎門。1700幾年，793使團嚟中國。我同你講點解佢唔 successful 啊？去中國，因為佢去北京嗰時咧，佢見到皇帝冇鞠躬嘛，所以佢就燒佢一片。唔係，最開始係佢想要令到佢開個 trade 嘛，即係佢唔夠跪低，佢就嬲啦，佢就打佢。收13行，喺對外，唯一去對外。嗰幾個清朝人係啊。嗰幾個清朝人咧？係13行㗎呢帶。怡和行啊！怡和係啊，13行啊嘛，怡和行、廣利行。怡和係嘅咩？唔知啊，係攞個名係咩咧？呢個曾稱係世界最富有嘅人呢個人。哇！查係咪普地嚟㗎？係啊，唔知啊，唔知咩查。嚇？我唔係山絲啊，絲綢之路嘅絲啊。係絲綢之路。輸入。哇！點解啲樽
有啲嘢嘅，個樽有個瑞典旗。吹啊嘛，絲綢啦、瓷器啦、茶葉啦，輸入去歐洲嘛。呢啲係咪樽嚟㗎？花樽係啊。邊度會有咁大個樽啊？平時人用啊，擺嘢啊，擺碗碟啊，擺花啊，擺唔同嘅串啊。呢個吹啊嘛，咁牌啊、支啊、瓷器啊，呢啲係出外國嘅。點解呢個英文又要寫住中國石頭咧？邊個寫中國石頭啊？China Stone 嘛，寫住中國石頭。出去啦，咁多人。驚走出嚟。13個，即係外國同埋中國一齊啲人。呢日去咗外國。點解係個鬼佬人嚟㗎？唔係我個商人在廣州13行，呢個廣州嚟嘅。點解咁多外國人個樣嘅？佢唯一一個地方係喺廣州可以開放俾外國人嘛？係。咪好多外國人咯。點解有英國旗咧？喺廣州開放。黃浦江啊呢度，廣州。我聽我哋係咪喺度食過海鮮？黃浦江。係黃浦江食海鮮嘛？之前。係啊。嗰度係嗰個地方就係以前開放咗俾外國人。開放地方嚟㗎。係啊。作為海鮮100-200年前，你想象下啦。哇！點解荷蘭旗會有橙色嘅？唔知啊。有咩睇啊？呢啲你睇得到？啊，濕到我影。嗰時就面鬧。啊逼！乜嘢影？包一年，他包完1年之後，他還在哪裡？疼啊，每年都疼啊，因為它每年都會長啊，人的身高會長啊，那麼這個也會長啊，所以我一下睇啊，有位啊。冇啊，咁多人。哇，大樹！我影咗好多樹。隔離呢邊睇鴉片嗰啲。好。喺呢度啊。好，我跟你。幾多鴉片啊？咁多數字嘅鴉片。輸入咗乜嘢？4000。係咪燈嚟㗎？哇！呢條樹。有好多人啊！主要係每年輸入廣州或者澳門鴉片嘅數字。入去啦。好。
點解有大炮嘅？燒鴉片啊，用大炮嚟燒啊！唔係用火嘅咩？唔知啊，佢仲有個，我哋去一個藍隊嘅。用火炮嘅，用大炮。林則徐。哦，邊個林則徐？林公啊叫做。林林公字則徐。清朝點解俾佢咁個屋啊？咁。哦，林則徐啊。係啊。點解佢有個？點？係啊，你影唔影佢 statue？我影緊。你咪前啲影啊？嗱，咁樣。佢喺邊度？呢度，影咗。影咗啦。行啦。我而家影。嚟得。係啦，戴頂清朝帽。呢個林則徐啊。係啊。呢個冇邊嘅。你給他打了沒？打過。嗱，佢有邊後面啊。哦。冇邊係死罪嘅。真嘅。清朝都係殺人㗎。係啊。冇邊。你一留邊一留頭，你揀留一樣嘢。留邊？你留邊留頭。咩？留邊？係啊。真係唔死啊！嚇？有啲明朝嗰啲人咧，為咗抵抗咧，佢咩復興會啊，咩對抗佢嘛。哦。嗰滿清啊？就掛個假邊。哦。你等陣啊。滿清會嬲嘅。應該死罪嘅。死罪。得。即時都係衰。真嘅，呢留邊留頭，留是但一樣嘢。入去。呢度5秒。好，我影咗佢先。影完啦。我個 iPad 影唔到啊，因為個太陽太大。嗰邊啊。入去啊。又有大炮。係啊。幾個大炮？你影大炮啊？我影。鐵炮哇！用鐵做㗎？係啊！哇，200年㗎啦炮。咁夠？係啊，200年㗎啦，135。要唔要㗎？虎門。燒煙。燒煙。係，我以為廣州有燒過。我咪唔知喎，但係林則徐呢度虎門。佢係咪廣東人嚟㗎？一入口。入啊！你阿公啊？139喎，點解有收到林則徐嘅？其實官嘛。哦。點解第一個人嗰個係咪林則徐啊？係啊。第二個人係咪官啊？係啊。邊一個係林則徐咧？中間啊。你唔知啊？係一定係咁樣㗎啦！你唔通最重要嘅人擺最尾咩？又老咗咁多係㗎啦。我話要俾人保護嘛，所以最尾咯。你加 schedule 㗎嘛？哦，係。我們呢在這個呢個係鴉片。鴉片。罌粟。我現在我們家我還有一顆這個罌粟。呢啲係咪衰嘢嚟㗎？啊？罌粟。好衰嘢。係啊。可以種。Happy 嘛。哦。Happy 咁靚個花會創造咁衰嘅嘢嘅咩？即係。我以為之前係藥嚟嘅喎。係啊，都係藥嚟嘅。係咪點解會變咗毒咧？變咗，佢其實如果係個成分多唔同，就會變咗唔同嘅藥樹嘛。哦，係咪如果少就可以做藥？係啊。多就變咗毒。咁奇怪嘅，我影咗啲嘢。成15% 係嗎啡。咩嗎啡啊？即係毒啦，總之毒啦。哦。
我冇你睇唔同 percent 係有唔同用處，1% 係麻醉，嗰個係 OK 嘅，嗰個有用嘅，嗰個都係垃圾，係嗰個3%嗰個 OK，係啦。 3% 好，1% 好，0.2%呢個係另一樣嘢，垃圾，另一樣嘢，呢係10至15%，都係垃圾。係啊，會嚴重病嘅。點解又有好嘢又有垃圾咧？你嗰個唔同 percent 係唔同咯，你可樂100%係你入醫院啦，係。你嗎啡呢個唔係嗎啡，呢個 copy，呢啲係咪真嘅？英叔，呢啲係咪真嘅？你覺得係咪真嘅？呢啲應該真嘅，係咪啊？呢啲咧？先攞呢啲就係佢真嘅幾日就換一次㗎啦。唔係，佢下面會生泥土啊！嚇，都冇泥土啊！辛苦啦，你真係真嘅，做都做到。新嘅電腦，玩咩㗎？係咪鴉片分部係啊係啊。工業革命興起，西方各國到處就有新嘅大商貿，中英正常早期，因為賣茶葉，哦，所以佢英國冇晒錢啊！係啦，佢就反賣鴉片俾我。哦。呢個係咪真嘅英國團啊？係啊，東印度啊。嗱，呢個咪真嘅。真嘅真嘅。真，因為我見到咁舊。係啊，16年。1600舊嘅呢個期。16年，你影啊？我影緊咯。呢個咪呢個一定係假㗎啦。呢個假船。Replica 㗎呢啲係。東印度公司個船啊。係啊，行啦行啦，俾人哋睇完就俾人哋睇。東印度公司嘅軍隊啊，呢個係。點解咁似普通英國？係根本係英國軍隊。東印度咁咪英國政府啊嘛。係啊。佢有自己個價錢喎，錢喎。嚇？佢有自己個錢喎，原來。係啊。點解加個印度喺度嘅？因為亞洲就係印度、英國嗰得。哦。乜鬼？點解荷蘭都有東印度公司喎？因為印尼都係印度咯，對歐洲人嚟講。係啊。亞洲叫印度嚟。係啊。除咗中國。係啊。中國就叫。叫中印度。中印度。日本就日印度。印度。你對佢哋嗰成個亞洲都係印度嘛？係啊。南美洲都係個佢哋講係印度嘛。南印度。南印度，唔好咁多印度。所以咧，世界最大國家係印度。歐洲人覺得。歐洲同埋印度。咁多清朝人嘅。咁多清朝人嘅。咩嚟㗎呢個？開通粵海關，開通個關口俾海外入嚟。係咪俾？叫咗 opium 咩 ？opium 啊！啊！呢啲係鴉片槍。opium 咩？快啲燒佢！波波咁樣。
其實鴉片啊，唔係叫 opium，叫做波片，波人個波咁樣。咁衰嘅嘢你唔好講笑啦，嗰個衰嘢嚟噶嘛，唔係搞笑嘢，你唔好俾佢奇怪名啦，搞笑嘢先俾奇怪名。燒啦燒啦！燒啦！燒煙啊！咁多煙嘅，燒緊啦！燒咁多煙，其實如果你燒咗之後都好多火，好多毒藥出嚟噶嘛。所以啲人就行遠啲咯。哦。加水啊！佢唔係加煙燒啊，佢加石灰啊。哦。啲石灰咧加啲 chemistry 嗰啲嘢。哦。另應該係加嗰啲嘢，唔可以燒嘅。我睇下係咪因為燒咗全部係有曬毒啦。係啊。呢度咧，嗰啲官咧，喺虎門海灘銷毀英美鴉片，過18,000,000,10,200,000公斤。咁多？係啊，跟啊。我唔識讀嘅呢啲字。嗰個道光皇帝講：哇，好好事啊！多謝你燒晒啊！係啊，但係慘啊！跟住佢燒咗之後，佢即刻俾人炒咗，啊！俾人炒。慈禧炒佢啊！係道光係慈禧個 BB 嘛？係啊。因為啲皇帝都係俾慈禧control住嘅。把刀的話，呢個原子，燒鴉片嘅原子，原來嘅地方就係呢度燒。那裡有硝煙噴地。對，車啲木。係啊。這個是木。點解咁多人望嘅？我打爛佢。點解佢哋咁樣？唔知喎。打爛。佢都冇講點燒。沒收晒2000箱，喺虎門燒咗佢，毀燒破壞啦。跟住咧，好快俾人炒咗。價值1840年價值。咁快就俾人炒？頭先個皇帝就講你做得好好啊，即係第二下就講俾人炒咯。最開始個皇帝就講你做得好好啊，跟住第二個下就講你幫我炒你啊，嚇到人嘅。上去。我都係同你一齊行。往那邊走吧。咁多清泉啊？咁多清軍嘅。係啊。係咪嗰啲船捉佢鴉片咯？我從那邊走，我從這邊來的。一個漫畫吧，這邊你們來看。點解佢掂住個胡鬚嘅？唔知啊。啊！呢啲燒鴉片。哦。有嘢。